感謝行政長官早前率團帶領20多家嘅內地企業出訪中東，充分展現咗香港作為超級聯繫人同埋超級增值人嘅獨特角色。與此同時咧，有唔少內地嘅企業負責人咧都紛紛向我表示，而家無論係國企又好、民企又好，佢哋都有好強烈嘅走出去嘅意願同埋需求，甚至乎係講到咧不出海就出局咁樣嘅形容詞。而我自己就認為咧，香港正正就係可以協助內地企業成功揚帆出海嘅最佳舵手。香港喺各個領域範疇嘅專業服務達到世界一流嘅水平，擁有絕對優勢。並且我哋同國際嘅商貿制度係完全接軌，又喺國際市場上邊咧擁有深厚嘅業務同埋人脈嘅基礎。所以我喺呢度咧就想建議，由特區政府同埋貿發局咧係牽頭喺內地嘅重點經濟城市咧係建立一個恆常嘅專業服務對接平台，將有意思協助內地企業走出國際嘅香港專業服務機構咧匯聚喺呢個平台，並且通過平台咧係精準對接內地企業要走出國際、拓展國際市場，佢哋有啲咩嘅需求，咁樣將雙方都擺喺呢個平台，持續提供呢一個一站式嘅服務同埋幫助。我係認同個方向，亦都可以加強而家政府現在嘅做法。陳議員所講嘅同特區政府現在嘅做法呢係好相似。我哋有我哋嘅經貿辦，我哋有我哋嘅貿發局嘅辦事處，我哋仲有投資推廣處嘅辦事處同埋一啲顧問設點，加起嚟呢，整體嘅數目咧係有89個單位啊，辦事處單位。佢哋做嘅嘢同陳議員所講嘅非常類似。3個咧係要融合，去一路推廣香港嘅。佢哋有做咩呢？除咗一啲諮詢，除咗做顧問，仲做對接，亦都會係提供好多專業服務嘅一啲意見，包括介紹埋個網絡。呢啲正正係陳議員所講嘅